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啤啤。上次用木瓜雪耳嚟煲糖水，今日用嚟煲湯，煲呢個淮山慈實木瓜雪耳排骨湯。呢個湯抗疲勞、健脾潤肺、去濕消水腫。我哋而家即刻開始啦。材料有大木瓜半個，細嘅就2個；雪耳半個已經浸開；排骨1磅；淮山1/3碗；花生1/3碗；慈實1/4碗；蜜棗1粒。我哋先將乾嘅材料沖洗下，淮山可以拍開一半，雪耳浸開之後沖洗一下，切走中間硬嘅部分，然後剪開細件。紅蘿蔔刨皮切件。木瓜不走啲核，切大件，切走木瓜皮。將所有材料除咗木瓜放落煲湯煲，加入10杯水。煮滾之後，用中大火滾10分鐘，然後撇走面頭嘅油同埋浮沫，加入木瓜，大滾翻起之後，轉細火煲1個半鐘。1個半鐘之後，俾適量嘅鹽嚟調味，開返大火滾返起，咁就做好㗎喇。希望你哋都會鍾意呢個淮山慈實木瓜雪耳排骨湯。我哋每個星期都會出幾個家常菜食譜，未諗到想食咩好，煮咩好，可以隨時上嚟睇下。多謝你哋嘅支持同收睇，我哋下集再見。